前一晚呢，就出發咗去呢個 Crete 島、克特里島啦，搭咗一個過夜郵輪，搭咗9個鐘。咁一瞓醒呢，就去到呢個克特里島噶啦。之後再由克特里島出發去 Santorini 呢，只係需要3個鐘。咁比原本呢，我哋喺雅典過去呢，就足足少咗3個鐘。所以呢個方法都幾好。我哋去咗最遠嗰個島先，跟住再翻轉頭。咁快我哋就到咗 Santorini 啦。今晚嘅酒店出嚟啦，好大喎呢度。呢度咁嘅，哇！呢個景色，行出去，我住咗嘅。呢個酒店再配埋呢一個海嘅景色，實在太靚啦！我哋都喺嗰度影咗好多相，打咗好多卡啊！間酒店呢，其實都算係位於喺市中心，咁我哋行路步行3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落到去大街噶啦。似係因為同屋企人去嘅關係呢，我媽好中意食中餐嘅，所以基本上我哋今次去到每一餐，我哋都係食中餐。呢個就係酒店夜晚嘅景色。呢一個呢，就係酒店包嘅早餐，可以對住呢個海景食早餐，真係好寫意啊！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由 Fira 出發去 Ia 啦。喺網上面睇相就睇得多，終於都嚟到呢個打卡點啦。真係靚過 Villa 好多，全部啲屋仔咧都係好香港咁樣，好好影啊！全部都係呢啲手信鋪，都係呢啲白色屋仔最出名嘅，幾得意。差唔多一樣